B4 70軍。B4 70軍嘅主席，我想問翻文員講先，咁對於頭先會長同你所講嘅嘢有啲咩回應啊？同埋唔使我哋問你都可以自舉手話有嘢發言，係唔該。法定觀察員。哦。法定觀察員周浩晴。法定觀察人真係法定觀察人真係攞法定觀察員周係咯，咁首先啱啱佢第一句就話係全體一致通過，咁我唔清楚佢全體意思係指咁另外佢話咩有即係有2個幾月係負責咁，絕對唔係啊。而且亦都有多次詢問佢有咩要幫手，咁佢每次都答唔使啦，你答先得㗎。佢多次都係咁樣答我。如果有需要，我可以再佢人。咁係啊，咁至於無論係報 B 之前定係報 B 之後咧，咁我一樣係每次開會啦，咁我都係準時到啦。跟住有時可能話佢一朝早咧，即係12點前咧就要開會，咁有時咧會等到可能試過起碼3點都未齊人，咁我一樣都係每次咧都係準時出席。咁有咩可以幫手咧？會只要嗌到每次都話OK。有時咧咁報 B 又好啦，或者同其他莊溝通嘅時候都好啦。咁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佢見到我份經睇咧，佢會覺得我係唔係做緊正經嘢。咁尤其是咧咁試過幾次啦，我同緊其他莊咁溝通緊嘅時候咧，佢都會Elvis 咧都會行過嚟即係佢又會提醒我話第朝報 B 啦8點咁咯，咁我好似話 OK，咁在場都有人整嘅。仲有啲咩指控啊？其實佢剛才每個指控咧都係我係唔會承認嘅。B4 70軍。B4 70軍會主席，咁頭先講到嗰啲就可能有啲即係佢對你嘅指控都係有啲虛無咁，講翻啲實際啲咁，譬如ER plan 咁，呢樣嘢係實際存在嘅喎。咁佢話你寫咗我唔記得兩條草嘢185字，跟住但係實際嗰個要1000字咁，或者去到嗰個係政綱，唔好意思，跟住去到 ER plan 嗰度又話你嗰度冇負責翻你自己嗰 part，咁呢啲都係實際咁。我想問翻呢啲嘢係咪嘅？係唔該。政綱咧，我自己我叫你先講。法定觀察員周浩晴。法定觀察周浩晴。咁ER plan 嗰度政綱嗰度，咁佢話成份係1500字左右，咁我寫咗10000字。咁當時咧。我係比較似人去部位嚟嘅，咁我當然係跟大隊啦，咁我係聽分，咁佢哋通常咧會話好多嘢佢哋已經搞緊，咁我主要即係同翻上莊溝通啊，問翻之前啲人啊，咁好多呢啲我都會做啦。咁另外咧到政綱嘅時候咧，咁佢哋講嘅時候咧，我就已經即係有同係咯，有同IVB 溝通嘅，咁最後係
我寫咗啦，咁但係咧喺阿 Albert 嘅口中咧，佢係話我寫完之後仲需要佢哋修改啦。咁喺外國度嚟睇咧，係我寫完之後咧，佢哋都要修改嘅，即係好多時咧個話事權唔係喺我度，因為咁我始終我係比較後期入去啦。咁當時我一個人入去啦，咁後嚟仲有個 friend 喺度搭入去。咁當時咁我一個人咁我主要嚟講梗係跟大隊㗎。咁我會詢問佢有咩要做啦，咁我係多次詢問嘅，咁亦都會係咁我會問佢啦，咁所有要求咧都會有做嘅。咁另外去到 year plan 嗰度，係啊，啱啱未講完，咁嗰個字數嘅問題咧，咁我係同佢哋溝通過咗出嚟嘅。正如好似佢哋所講，我寫完之後佢會修改，咁但係如果佢修改完都係8字嘅話，咁其實即係喺佢哋嘅角度嚟睇，其實咁樣係足夠，即係就唔係，即係好多時我可以係寫份初稿，最後都係由佢哋決定。咁始終主席有主席啦，有 IVD 啦，咁佢哋會上課。咁其實我初稿寫嘅嘢咧，好多時佢哋係會改晒。喺佢哋角度嚟睇咧，佢哋為之佢哋需要改，係咁。咁另外喺 year plan 嗰度咧，咁係啦，咁首先咧係冇人同我講過，咁當然啦，我可能係話去，即係同你，即係我覺得，如果冇人同我講佢有一份叫 year plan 嘅嘢，咁我點會知道幾時要交啦？即係有啲咩要求？例如話，咁如果有份 half year plan 咧，咁我唔會憑空可以想像到一樣嘢出嚟㗎，我冇可能知道到底係咯，需要交去邊？就算我寫咗，我而家都可以寫份，咁我可以做翻俾基本嘅會員啦。即係呢個如果係我嘅職責嘅話，我係可以做嘅。咁但係如果有人要求我去交俾呢一個部門，咁如果上面冇人同我講，我係唔會知㗎嘛。咁係啊，咁講到呢度咧，就係好多時咧，咁我對上啦，咁即係我嘅主席咧係從來都冇同我講過收到即係有啲咩消息啊，上面會有咩指示啊，咁佢係從來都冇講過嘅。即係好似話可能話30要翻嚟，咁有地方去開會，咁我係從來都唔知個地方喺邊度啦。咁而家咧，咁我相信咧，亦都係啊 Exco 有佢哋嘅網啦，咁我亦都係唔知道點，因為係從來都冇人通知過我。係個情況就係咁。咁而year plan 嗰度咁。後嚟啦，咁我喺10月30號嗰時知啦，咁我嗰時係第一次知啦，咁我話 OK 話可以寫嘅，因為個 deadline 喺1月15號，咁我覺得時間係充足嘅。咁正如啱啱所講啦，佢哋亦都會話可能10號咧就要交，或者甚至再做可能係令咁當時佢亦都已經話唔需要我做㗎啦，即係我嗰日一翻到嚟咧。佢就已經話要踢我走咁樣啦，咁係啊，咁佢所謂嘅好無奈嘅有咩規條咁樣啦，咁佢喺佢角度睇咧，好無奈咧就可以做出一啲過橋抽板嘅行為啦，咁呢就係一個問題啦。咁另外佢當時話係啦，佢話唔需要我再做呢一 plan 啦。咁然後咁我離開嘅時候咧，都有其他同事咁拉住我傾偈啦。咁係啊，啲同事都即係好好傾嘅。咁佢都會話試下寫翻個 year plan 出嚟，咁做到嘢，咪可以即係封住佢當時嘅指控啦。佢當時一樣都係講類似啲指控啦，話我冇做嘢啦。咁當時我亦都即場應佢哋講翻，係對應住每一個科我都有答覆翻佢哋，我絕對有做過嘢。咁然後當時我係話俾佢聽離場之後咧，咁我喺出邊同其他同事講啦。咁我應承咗話係我可以做翻一份year plan出嚟嘅。咁但係轉個頭咧，咁同事同我溝通唔出嚟咧，亦都有翻課同同翻入嘅溝通啦。咁最後再出翻嚟就已經話係唔需要我做㗎。咁所以最後我係冇得做嘅，佢係話已經交咗俾第二個場，佢所有嘅會咧，佢話踢咗我走先，然後咁我走咗咧，佢先會繼續開會啦。咁
咁所以咁我係所有啲嘢係之前我唔知可以交俾邊個咯，而且我做咗咧，佢亦都表示係佢唔需要我做，咁我係唔會交出去。所以正如啱啱所講，如果我係想做係為咗基本會員做嘅話，我可以做一份，咁係派翻俾基本會員都唔係問題嘅。BCA 習慣。我 BCA 上分嘅主席咁首先提翻你啦，咁你哋 Explore 係會長啦，同埋咁依家 plan 咁其實會章裏面有寫嘅，咁我覺得身為 Exco 一員咁應該冇人同你講都要知嘅，但係提到 deadline 嗰啲問題，咁其實某程度聽上去就真係唔知啦，其實各執一詞啦，咁而其中一個機會就係你哋可能本身個溝通出現問題啦，咁有待咁其他間所再問下你哋個原因啊嗰啲啦。請咗呢排啲發言真係最有事。法定觀察員 Matthew。法定觀察員 Matthew 唔該主席。咁頭先回應翻頭先法定觀察員周鴻晴嘅嗰啲講嘅嘢啦。咁其實咧即係佢頭先講到話佢係比較遲入嘅，咁所以就跟大隊啦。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佢講嘢嘢唔成立嘅。咁因為咧喺佢同期嘅時候咧係有文娛幹事周浩霆即係佢啦，咁然後公共關係幹事周思晴係另一位唔在場嘅莊員啦，咁同埋學術幹事周力奇嘅，即係呢位。咁咧喺嗰個情況之下咧，其實學術幹事周力奇咧，其實係一路都係好主動咁樣不停咁問每位唔同莊員啦，因為我哋係比較早我哋係比較早入嚟呢個候選莊啦，咁係對即係對要做啲咩，咁其實知得比較清楚嘅。咁然後即係學術幹事咧，佢係不停咁樣問我哋有啲咩可以幫手即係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或者佢自己部門係有咩需要負責嘅。咁而因為我注意到其實頭先上述嗰3位莊員咧係比較遲入嚟啦，咁所以咧就嗰個 catch up 嘅情況係有機會係唔夠嘅，咁所以我都係特登開咗多一個WhatsApp group 咁樣啦，咁然後去嘗試即係幫佢哋係 follow up 個狀況啦。咁然後其他2位幹事，即係頭先上述嘅公共關係幹事啦，同埋學術幹事咧都好主動咁樣即係詢問問題啦。咁但係咧其實文娛幹事周鴻晴佢其實咧就比較即係佢係好少應機咯，或者係有陣時係揾佢都唔應機咁樣啦。咁然後就係講翻佢嗰個政綱嗰方面啦。咁其實政綱嗰方面咧主要係有3部分嘅文娛部嗰個政綱嗰度。咁咧就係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文娛部嘅嗰個理念啦，即係有啲嚟緊1年會想為基本會員做啲咩，帶到啲咩基本會員啦。咁第二個部分咧就係關於迎新營嗰度嘅。咁第3個部分咧就係關於一個興趣講座咁樣嘅活動啦。咁然後其實嗰個文娛部嘅理念啦，同埋迎新營嗰方面嘅詳細資料全部都係我打嘅。咁然後其他剩翻嗰一個部分咧，其實原本係冇嘅。咁但係因為我希望令到文娛幹事周鴻晴咧可以參與到啦，咁我都詢問過佢意見嘅。咁佢就覺得冇乜所謂。咁然後我話不如你試下諗下啲咩搞啦。咁樣然後佢就簡打個150字嘅關於興趣講座嘅嘢上去啦。咁但係其實當中嘅錯漏都係比較多嘅。咁都會再幫，即係都嗰時都明白有機會係因為佢遲入嚟，所以我哋冇好即係冇可以一路跟住佢咁樣幫佢啦。咁所以都即刻幫佢修改翻啦。咁所以其實加上Year Plan 嗰度咧，其實並唔係冇提過佢嘅。其實Year Plan 嗰度咧我哋喺點完票嗰陣時咧即係有個類似小型嘅慶祝啦，咁即係大家可能聚咗喺豬欄嗰度咁樣，即係傾下偈咁樣啦。咁然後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哋都有提過咧可能頭1-2日之後咧就會再去努力去要
進行呢個 year plan 嘅籌備工作，因為其實都明白呢樣嘢係比較一個大工程啦。咁其實就並唔係冇提過佢嘅，咁所以我覺得佢話我哋冇提過佢嗰個指控係唔成立嘅。咁然後佢又話自己每次開會準時啦。咁其實咧我想講我哋12月30號係要返學生會，即係樓嗰邊 counter 度咧係做點算嘅。咁其實咧係有講話11點嘅。咁就算咧冇講咧，都係大家都再互相 confirm 咁樣啦。咁然後11點啦，咁但係其實咧嗰陣時咧11點佢係冇未嚟到嘅。咁然後我哋大概即係喺度執嘢啦。咁然後追到5、6點嗰時咧阿會長先講話即係會長就話其實你會即係問佢你喺邊啦。咁但係其實就佢先話我而家出嚟咁樣。咁然後文娛嗰時曾鈺成住喺深水埗啦，咁但係佢係7點先返到嚟啦。咁其實深水埗同九龍塘中間嘅路程我諗應該10分鐘左右啦。咩啊？冇嘅。係啊，咁所以就其實呢方面即係就首先佢講話每次準時咧都唔係一個確實嘅指控啦。咁其次就係佢對佢今次嚟到，即係由深水埗到九龍塘都要用成個半鐘到2個鐘。咁呢個其實都可以證明咗佢對上學生會幹事會呢樣嘢嗰個主動性同埋熱誠都係唔夠啦。即係咯，即係我哋未來嘅呢1年都仲要繼續為基本會員服務啦。咁其實如果係缺乏咗呢個熱誠或者係呢個主動性嘅話，其實我哋好難兌現當初我哋對我哋學生會幹事會報 P 嗰陣時對基本會員許下嘅承諾嘅，係真係咁應該。由於法定觀察員 Michael 之前兩個已經採取有意回應者嘅主席嘅有事宜。法定觀察員周浩晴。法定觀察人周浩晴。咁係啦，咁正所謂佢啱啱都話啦，由可能報名或者由開始有意識去參選嘅時候啦，咁直到12月30號啦，咁可能2個幾月啦。咁的確咧係去到直到12月30號咧先有先會突然間有衝突啦。咁然後咁佢剛才話準時嘅指控咧，的確就係 exactly 就係喺10月30號嘅，咁而係絕對冇通知過我11點嘅。咁當時我翻到去嘅時候咧，主席咧已經即刻話我遲到，會長已經即刻話我遲到，咁我已經即刻同佢講，我係冇遲到，然後佢馬上翻查記錄係絕對查唔到有任何 record 嘅，而且佢哋剛才話揾 WhatsApp 揾唔到，我絕對冇啦，佢哋係冇開過任何 WhatsApp group 嘅。佢用嘅咧係 Telegram， 咁 Telegram 咧其實係好唔方便，因為你電話號碼都冇嘅，咁係一個溝通，係一個唔係。係啦，咁另外最後佢係話遲到嘅問題。咁佢話有2位會員都係比較遲入嘅人。咁其實咁佢哋寫字數係咪有比較多咧？係嘛？因為佢啱啱係對應我寫字數去證明我不負責任定咩嘅？咁但係我睇翻份直裝咧，咁佢哋嗰2位都係冇比較多嘅，而且我亦都有多次詢問佢哋係用咩幫手咯。咁只係會長都係答我係唔需要，係可以叫我早啲翻屋企嘅。咁另外佢講咗2樣嘢啦，一樣嘢話有 late join，之後話佢熱誠，因為有2個組入嚟嘅人有 catch up 啲情況裡面嘅，之後咧就講剩翻有3部分，你 O-Camp 同埋興趣講座，佢即係單你去講嘅就係話你負責嘅興趣嘅150字，亦都比較多錯漏，要去跟進。而上翻搞2位
就有跟進然後有修改嘅。第4樣嘢就係佢講呢一 plan，佢話你哋完咗呢個 polling 嘅時候，蘇哥慶都有冇睇到？你哋係冇，你有冇乜點進行呢個籌備工作？都有講咗個 deadline，話你唔清楚。第5樣嘢就係話你唔夠主動同冇乜熱誠去履行翻你哋當初成立咗基本會員做嘅嘢。OK？可以考慮啲咁多嘅。第1樣嘢，你啲裝冇 follow。第2樣嘢，乜嘢冇 follow？即係類似係冇咁有熱誠咁樣啦。佢啱啱邊個講啦？我 expect 其實你係會有差呢樣嘅 ，OK？第2樣嘢，你相比其他2位比較遲入嚟嘅候選成員，係比較即係有開一個 WhatsApp group 去關注 catch up 嘅情況。佢2個有問，你冇問，冇覆機 ，OK？第3樣嘢，政綱上面就係負責咗興趣講座呢一部分，而且咧150字比較多錯漏。第4樣嘢 year plan 其實有同你講過，佢話喺呢個蘇哥慶功有停工，佢好好奇點解你會做到或者唔清楚。第5樣嘢，佢話你冇熱誠，我唔夠主動 ，OK？你啱啱係講到第3個政綱嘅問題嘅，可以繼續下。政綱嘅問題，咁佢剛才除咗150字已經少啦，咁其實係佢哋修改過嘅。正如咧本來係有3段，咁最後咧應該係刪除得翻2段，咁可能得翻150字左右。咁呢啲係佢哋覺得即係佢個格式啊，或者需要係咁多。同埋咁當時咧喺莊園入邊咧係冇即係除咗我同埋另外一個邀請佢入嚟嘅同事係有玩過大 O 咧，其他佢係冇玩過大 O 啦。咁佢哋咧對我未必太有信心啦，咁怕寫多就錯多，咁佢哋咧係期望係寫少啲嘅。喺我嗰個範疇入邊，即係除咗就算係 O Camp 之外啦，佢哋係期望係寫少啲。咁呢個係第3點，啱啱補充翻。咁第1點係咪因為聽唔清楚嘛？咁第2點佢係開 WhatsApp，首先係冇開過 WhatsApp group 嘅。咁然後喺Telegram 入邊咧溝通係非常之唔方便，因為我作為即係遲入去㗎啦，咁我有時需要幫手嘅時候，咁佢哋會有即係壓力分散嘅現象，咁我有時會揾幫手，可能會冇人覆啦，咁我係唔會冇覆佢哋嘅，係唔會有冇應機嘅情況。咁跳到第4樣 year plan， 話完咗之後，嗰晚佢哋買咗酒上去飲啦，咁我唔明白佢嗰時佢剛才話有提過下嘅時候，佢剛才係話咩？係嗰時提過2日就咩開始着手咁樣，然後佢都喺度笑緊嘅時候，即係係啦。首先我係完全冇聽過呢樣嘢啦，然後係啦，即係好相當有嫌疑嘅，係絕對冇講過嘅。更何況就算連去到30號嗰日12月30號嗰時再問佢。係啊，再問翻另一個同事咧，即係佢提議叫我試下寫份 year plan 出嚟，可以即係做啲嘢俾人睇啦，咁樣可以封翻住嗰個冇做嘢嘅嗰個指控啦。咁當時我話係會做嘅，咁我當然會問清楚啲 detail， 但係喺嗰個情況咧，佢依然都係答唔出啲 detail 嚟。即係幾時需要 deadline 啦，又大概需要啲咩要求啦，交俾邊個啦，係唔清楚嘅。咁第5樣話不主動啊咁樣，咁我剛才都有講過啦，我係多次有問過佢哋有需要做啲咩。咁又或者我再講一講即係我嘅睇法啦。咁點解？即係喺個團隊入邊係有衝突啦。咁
我個人認為咧，喺我入去嘅時候，咁係啦，我比較遲入去啦，咁然後佢哋有介紹嘅時候咧，佢哋都即係本身未必話係太過相識，咁係因為每朝一至水湊埋一齊啦。咁當時咧，我亦都係透過阿希尼咧，咁再按過去揾到阿 Elvis 啊。咁當中亦都有好多中間人介紹啦，俾意見啦。咁佢哋有提過我話睇下即係話如果有需要啊，可能咧會即係話，即係如果想入人哋支裝，咁不如再睇下人哋啲支裝咧係咪即係個個都做緊嘢啊，或者有冇需要可能畫腳啊咁樣自己起支裝咁。咁當時我入到去咧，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我的確係有所顧忌嘅，即係因為我係有啲不屑做呢樣嘢，咁如果我都冇諗住即係搶人哋啲裝，我係唔希望做啲嘢，咁所以我有一啲避嫌嘅，係啊，即係我有時係特登會避開咗同，應該係好多時我都特登避開過一啲私事啦。即係有時候啲公事嘅嘢我講完就會算，好似話有次我喺學校嗰度見到 Red Bull 嗰啲人買嘢，咁我同佢哋溝係啊，咁通常喺生活入邊咧，我都會 keep 住做我自己嘅工作嘅，即係同多啲可以合作嘅人溝通啦。咁嗰時咧Red Bull 之後咁我係可以攞到即係喺我哋 CT 入邊負責人嘅，即係 Red Bull 佢自己有職員啊咁樣，佢哋專屬咧有一個係喺我哋 CT 度負責。咁我攞到佢 contact 同埋溝通咗之後咧，咁我係即時咧會俾翻即係我哋相關嘅福利部嘅幹事啦。咁然之後係啊，咁首先承認咗有做嘢啦。咁另外咧咁然後做咗嘢之後，通常會係咯，只係做即係工作上嘅嘢咯。即係因為嗰時就未實際上到裝啊，咁我希望係所有嘅即係 firm 咗，咁然後可以上裝之後，咁如果一齊做嘢嘅時候，咁可以再建立溝通啦。咁喺未穩定嘅時候，我就唔希望做即係講太多私人嘅嘢，咁係啊。咁但係公事上嘅嘢咧，亦都係一樣有做嘅。咁我就係想強調翻，因為當時咧我係會避嫌啦，所以我冇係有時我會，尤其是我見到主席佢嘅，即係好似我啱啱講話 Telegram 咁樣，佢入邊嘅係唔會收到電話嗰啲資料啦。咁我啱啱入去嘅時候咧，亦都會有問話隔離裝，即係會唔會有對選裝啊，有冇啲情報啊，或者資訊啊咁樣。咁但係佢哋都只係輕輕咁樣帶過咧，就話即係做翻好自己嘢啦，即係人哋啲人冇理，即係有好多呢啲人事上問題，即係因為係啊，咁所以咧，我會希望係上咗莊之後咧，先至再多啲有私下嘅溝通咁樣。咁但係然之後咧，佢哋會有自己嘅，即係佢哋好似係 Telegram 有個 group 啦。咁但係其實事實上咧，係除咗我之外咧，佢哋會另外有一個 group 嘅，係啊。咁點解佢哋會知道10月30號11點開會咧？係因為佢哋喺另一個 group 自己講咗，但係喺有個 group 咧係冇講到嘅。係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發展落去咧，係啊，咁就。我都非常之懷疑今日咁樣嘅狀況。法定官出嚟啦。法定官提啦嗱，咁首先回應啱啱講話冇講幾時開喎，咁係有嘅，喺嗰個 group 咧係一定有講到係係啦，15日前講嗰日開會啦。好，咁跟住咧，你好似提到話呢個
你寫咗150字，咁人哋寫幾多字咧？咁學術部嘅 Nicky 咧係個政綱係寫咗700字啦。好，咁到其實我覺得上莊最緊要咧係個心啦，能力呢樣嘢我都覺得可以唔講住，係熱誠嘅問題啦。咁好啦，你就話我哋咧就即係我哋又冇玩大 O 點啦，咁又冇交嗰個大 O 嗰個部分俾你寫啦。咁咧即係你話就話我哋好多嘢冇講嘅時候，其實上莊最緊要係咩？問咯。你好多嘢都唔識咁，我哋都會問㗎。咁問就係、即係你話你有啲嘢唔知，咁點解你唔問咧？咁我想就係點解我哋冇俾大 O 嗰 part 你寫，係因為你完全俾唔到信心我哋啊！我哋問你，喂，你去問上莊同你講緊啲咩？你就話都係嗰啲嘢啦。你答過幾次啊？都係嗰啲嘢啦。都係啲乜嘢？我想問，即係我哋每個人問上莊係問啲好實質嘅嘢，例如呢一個活動有啲咩嘢要注意啊？點？我呢個 post 究竟負責嚟我影中心，我要搞啲乜嘢嘅時候，就係、我問你，喂，我個 friend 就係30年長啦，咁我又問過佢，咁佢又話冇啊，你係冇乜點樣主動問過佢啦。跟住我又問翻你，喂，你揾個營長，咁佢講緊啲乜嘢啊？跟住你係話都係嗰啲嘢啦。呢幾句説話係完全我哋冇信心俾嗰個 part 你去做嘅，你係完全即係我哋感覺到你完全唔知道大佬係即係做啲乜嘢嘅時候，咁呢個信心其實係雙向嘅咯。即係我哋想俾你做嘅時候，但係你完全係都係嗰啲嘢啦。咁你覺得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對大佬好熟悉嘅時候，咁你而家可唔可以講下啲好實質操作上面嘅？係講緊實質操作上面嘅。既然你話你有揾上莊嘅時候，法定會長周浩晴。法定會長周浩晴。咁首先咧，佢第一點都係話啦，佢係喺10幾日前係有話嗰日開會咯。咁雖然我嗰日係有到，但係佢係冇講到幾多點嘅。咁所以當佢一提到話佢係4點半嘅時候講話要翻嚟嘅時候，咁我係喺個半鐘之後講翻嚟咯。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合理同埋順翻嘅。小西灣都過咗嚟啊，個半鐘。係啦，嗱，佢哋係對於個半鐘係非常之執著嘅，但係我覺得其實可以提一提話，可以見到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即係好實質嘅指控嚟嘅，其實係一啲人事上嘅問題。咁另外第二點啦，佢話佢可能咁另外其實有2個同事嘅，咁佢就淨係抽咗其中一個嚟講，佢話少咗700字啦喺我情況上邊。咁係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可以睇到咁其實有700字係咪佢寫嘅？因為其實好多決定權咧係喺佢哋手上，正如佢啱啱咧係有啲自相矛盾嘅，因為咧佢都話佢最後都係承認咗話佢哋冇俾信心，即係佢覺得係我俾唔到信心佢，所以佢冇俾到我寫。而開頭佢哋嘅指控咧係話俾咗我寫啦，但係我自己冇責任感，所以寫得少。咁可以見到啦，佢係自相矛盾咗嘅，佢即係不斷地揾方法嚟提出指控，而且係啲雞毛蒜皮嘅事嚟嘅。咁第4點佢話我都係答都係嗰啲。我唔知佢係指幾時嘅事30其實咁我係去揾過好多個上莊嘅人啦，Shaming 啊或者今屆嗰啲我都有問啦，咁佢即係張永生嗰啲啦，我都有問啦，咁我唔清楚，即係我冇 exactly 配對翻到底30年長嘅講緊邊個啊？咁同埋佢啱啱所講3年長，佢話冇乜主動溝通嘅長，咁佢係用咁嘅字眼啦。咁可能亦都係意味住我係即係有揾過佢或者係有溝通過。係
係啊，咁佢嘅問題我應該大概都答晒。咁另外咧，我就係想講係佢話我冇問，即係冇問啲咩。咁其實一開頭我入去嘅時候咧，就已經講咗係即係分配工作嘅時候，咁我佢哋已經同我講咗話rap 嘅話，咁主要都係做翻大 O 啲嘢啦，因為佢哋話咧大 O 啲嘢就已經好複雜，咁到時都會幫手咁樣，咁其他即係唔需要搞住咁樣。咁呢個咧一直以嚟都係我嘅定位啦。咁所以對於咁可能佢哋見唔到嘅時候，都有自己做嘢。咁我又揾好多人溝通，咁佢哋見唔到咧就唔代表我冇做。就好似啱啱亦都有講過，咁我即係我就算行過咧，咁我見到有人做 promotion，咁我都會睇下有冇合作嘅機會，咁然後交翻俾相關同事。所以佢哋話冇責任感啊，完全嘅專誠啊，啲嘢咧係使用咗嘅。好，反正埋就依家啲細仔。呢啲實習其實講咗好耐啦，其實我冇興趣知你哋即係中間嘅瓜葛同埋啲嘢啦。咁既然如果呢一個不信任係應該由 counsel 去 put 嘅話，咁其實我冇興趣知你哋真實嘅。不如你話俾我聽，你由嗰陣到而家你做過啲乜嘢，係你真正做過嘅嘢。咁因為如果我哋推有不信任同意咧，係睇下你究竟有冇做到嘢啦，或者你咪 facilitate 緊嗰陣。唔好意思啊。或者履行緊你嘅承諾啦。咁如果你日後到尾都冇履行承諾，你冇做任何嘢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嘅會嘅討論嘅重點係呢一個，先去決定鋪唔鋪個信任。咁如果係你同你班莊員中間嘅一啲瓜葛，我哋係唔會處理，都唔會處理到。所以不如你講下你做過啲乜嘢，好等我哋 counselor 去理解一啲究竟係咪一個 qualified 嘅人去繼續履行你之後文娛幹事嘅一啲職務 ，instead of 喺度解釋你同埋你嘅莊員傾咩嘅啲質質，我哋呢就唔吵吵 ，OK， 冇問題，唔該你。法定本場就法定本係就咁主要就係講翻我負咗啲咩責任，做過啲咩啦。係啦，咁首先啦，咁我一入去嘅時候，咁我都係數據啦，咁我都會即係聽翻佢哋嘅進度去到邊啦。咁佢哋有嘅要求，我都會係全面合作啦。例如話佢哋要開會嘅話，咁我會出席啦。佢哋話有啲咩搞？呢啲細仔聽問題。呢一條就 cover 問題。其實你哋點樣做嘅，其實我冇興趣知嘅，因為其實莊我係 expect 你有啲嘢話到俾我聽，你做咗啲乜嘢。如果你成年，即係我假設啦，一支莊佢成年都喺度討論，一日都開會，但日日都做唔到嘢嘅話咧，其實佢都係冇履行到任何嘢嘅。所以我唔想知你啲嘢。不如你話俾我聽，你 exactly 或者係你 actually 你真係做咗乜嘢？即係例如你做咗一份，你打一份乜嘢，或者你帶咗啲乜嘢出嚟。你同呢班人傾過啲乜嘢係嚟緊會有，又或者咧係可能 suppose 你應該會要 OK 或者點樣啦，即係你應該係要做啦，按你正當。咁你覺得你喺呢個時間，你做過啲乜嘢係有關於你實際要執行嘅職務係有關嘅 ？OK。法定本場周唔清。法定本場周唔清。咁你意思係要好直接 direct 咁樣係對基本會員即係做過嘅一啲嘢啦。咁喺鋪 P 嘅時候，咁我會有即係喺上任之前係鋪 P 同埋選舉啦。咁喺呢段期間咧，咁我係有直接同基本會員去溝通啦，去宣傳我哋支莊啦，成個團體嘅理念啦，咁又同佢哋講我哋會做啲乜嘢啦，咁同埋去傾下睇下有冇合作嘅機會啦。好似話有同依個支莊啦，話到時係會有合作嘅機會啦，可能係即係大 O 嗰時會互相幫手啦，同埋可能半星 con 嗰啲係合作一齊搞啦。咁另外同
係啊，好幾個 department 都係一樣係有溝通嘅。咁另外咧咁係啊，呢方面係 O-Camp 啦，咁先講多啲 O-Camp 呢方面嘅先啦。咁係啦，咁喺上任前啦，咁都係先多啲了解啦，同埋揾人手幫手啦。咁同人溝通啊，呢方面係最主要。咁亦都有上莊咁俾嗰啲即係教點樣做啊，點樣喺即係又研究下。即係 Google Drive 上邊點樣可以打翻清楚喺即係揾做媽媽啦，因為到時咧會有好多人係即係需要好多 helper 啦。咁我了解翻即係點樣可以整理啦，即係慳翻啲時間啊，即係溝通係點樣同interview 嘅組媽媽去溝通啦。咁呢啲咧係上莊嗰啲教我。係點樣利用？係啦，咁我係有 study 過即係相關嘅就係話Google Drive 啊咁多樣啦。咁亦都係了解過成個 O-Camp 佢當中即係需要啲咩人手啦。分咗即係通常可能會分幾多條件啊，了解當中嘅細節啊。即係邊個 house 有翻邊啲人負責，要揾啲乜嘢人去聯絡啊？咁主要係做呢啲事前嘅工作。咁 O-Camp 之餘咧，咁亦都有另外話會揾其他即係可能揾一啲人翻嚟做講座啊，帶多啲有趣嘅資訊啊，咁俾翻基本會員。咁我係嘗試過 send email 咧同一啲團體去一啲機構咧去尋求合作嘅機會嘅。咁當時咧係未收到回覆啦，咁所以咧我亦都係有問過人到底即係可能人哋收到個 email，咁我仲要 Yahoo 咁樣寫過去，咁人哋可能都會好質疑我嘅身份。咁我都有了解過，咁點樣可以去即係證明到俾人哋睇，即係我唔係一個癲佬咁樣 send 俾人哋咁我係亦都有尋求過呢方面嘅資訊啊，咁得到嘅答覆係咁，可能最簡單可能會要印卡片啊。咁如果未有卡片嘅時候，就可能要用會即係個印啊，係啊，咁各樣資訊咧，我都係要不斷去同人哋聯絡啦，同埋溝通啦，揾人手啦，了解需要做啲乜嘢。所以概括嚟講咧，就係 send 個 email 去揾人，同埋去揾 OC 去幫大 O。咁我想問下 year plan 入邊你又做啲乜嘢咧？即係你講你有份，唔好意思冇聲。year plan 我有做嘅，咁你話你有去另外想撰寫一份 year plan 去即係證明自己有做到嘢。咁我想問下嗰個 year plan 你有做過啲乜嘢，打咗幾多？即係我會想知道你係呢，即係好多時候譬如話好短有啲嘢真係做到，咁但係你 at least 你喺呢一段時間入邊你做咗啲乜嘢，即係做過啲乜嘢係你可以講出嚟去證明你係真係有做到嘢。法律觀察人周鴻晴。法庭觀察人周鴻晴，即係你嘅問題係純粹針對喺 year plan 上邊，係
咁答翻個問題，咁都係啱啱所講啦。咁我本來即係喺30號嗰日啦，佢一提到話有需要做 year plan 嘅時候，咁我當然係話冇問題啊。咁因為個 deadline 咧係喺15號，咁可能仲有超過15日嘅時間，咁我係完全冇問題可以做到嘅。咁但係當時佢已經一口話唔需要，咁係啊，咁當日咧佢已經係話唔需要我做，咁我亦都唔會即係做一份係冇機會交上去嘅嘢。如果有需要做嘅話，咁我可以做一份，即係如果係想講俾我係我出自內心咁樣係寫翻自己做嘅嘢，咁我可以喺好短嘅時間，可能係2-3日就可以寫到一份，因為係我自己想做嘅話。咁如果係我自己想做，咁我一樣可以發放俾，即係喺即係放翻俾機會去收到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至於係交上去上邊啊，我到而家都唔清楚佢係交俾邊個啦。亦都唔清楚佢喺幾成 deadline 啊要求嗰啲，咁。係啊，咁所以你話呢份可能係交上去嘅 year plan 咧，咁我係冇寫到嘅。呢啲實際。實際冇主席，所以簡單啲嚟講，即係冇做到 year plan 啦。咁雖然我覺得你哋溝通上有啲問題啦，但係我自己唔係好接受一個中央組織嘅其中任何人啦，去講話，因為我唔知，所以我唔會做。即係我自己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好 fair 嘅 reason 去 justify 你唔做一份 year plan 嘅原因，係啦。咁呢個係我聽完咁耐，然後我簡單概括你成件日事嘅一個結論啦。咁我諗後邊咪有人要繼續發表，咁就不如後邊繼續再講下你哋有啲乜嘢啦。有咩回應？可以啊。法定官場周鴻程。法定官場周鴻程。我唔係話因為唔知所以冇做，而係我清楚我做咗係冇俾佢交上去，所以冇做。如果要做，尤其是當時亦都係唔知會即係幾時要交咁樣。咁例如話，如果你話而家可能話3日要交，我可以寫到一份出嚟。即係我係啦，我係可以做得到，佢都係願意做嘅。但係喺當時嘅情況咧，我係冇做到。因為份功課係交俾上邊㗎嘛。咁但係如果係即係 year plan，唔好意思啊，因為份 year plan 並唔係話出俾機會啦，機會唔會寫個期限俾我交俾佢哋㗎。咁如果我要寫俾機會嘅話，我可以隨時都寫翻俾佢哋。咁但係如果係交上去嘅功課咧，咁係交上去嘅 year plan 咯。係咯，咁如果但係寫咗係交唔到上去嘅話，咁喺嗰個情況係冇寫到。時間晚上10時40分，由於預設啲資訊嗰陣時間已經結束，但仍有4位與會人士希望佢排隊發言。請問有冇評議與會人士希望佢排隊發言？如果冇嘅話，主席就會關閉呢個排隊嘅名單。法定觀察員 David，唔該主席。
咁其實今晚都講咗好耐，話糾纏緊喺嗰個溝通問題啦。咁我哋文娛幹事周弘揚，咁其實周浩成 sorry 唔好意思。咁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其實到而家咧，其實係文娛幹事周永晴咧係冇實際回答過佢到底做咗啲咩嘅，佢淨係純粹糾結喺溝通上嘅問題啦，話佢有做過，但係我哋冇話俾佢聽要做啲咩啦，或者係佢做咗，但係我哋唔接受咁啦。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嘅係咧，冇錯，的確咧你係有出席會議嘅，但係你喺會議入邊到底係咪真係有參與過咧？你係欠缺一啲嘅主動性啦，你係從來冇參與過任何嘅決策俾意見啦。因為其實我哋之中嘅關係係比較平等嘅，就唔係我哋3個 P 話晒事啦，係大家都可以俾意見同埋俾一啲提議出嚟啦。但係喺每次會議入邊咧，似乎你只係擔當住一個出席者嘅角色啦，但係你並冇給予過任何嘅意見或者係參與過任何嘅決定啦。咁而且每次會議完結之後咧，你係一定係最早走嗰個啦。你都冇，如果你話我自己係一個比較怕生嘅人啦，咁但係點解你唔會喺會議之後留低同大家其他官員打好關係咧？呢個係第一個疑問啦。第二樣嘢就係政綱方面，咁其實政綱嘅內容咧係修改過幾次嘅，咁經歷過呢個政綱發布日啦、Con Day 之後啦，咁但係睇翻文娛幹事你喺 Con Day 上面嘅表現咧，好明顯咧你係答唔到台下觀眾嘅發問啦。你嘅表現咧係不能接受啦，即係我哋啱啱會長都有講過話full address 都背錯咁樣啦。咁而且我同你即係我自己私底下都問過你點解你要參選咧？你亦都係自己親口承認過咧，你參選嘅目的咧並唔係為咗服務基本會員，而係純粹係因為咧有學生會幹事會嘅資源可以運用。呢樣嘢係我哋傾偈嘅時候，你親口向我承認過嘅。咁另外講到 Year Plan 啦，咁其實喺 Con Day 之前咧，我哋已經開會講過話咧，Year Plan 會喺暑假處理咧，因為我哋並唔希望咧係一個坐住嘅情況，成 break 嘅時候處理啦，因為我哋並唔希望有一個好倉促唔完整嘅 Year Plan 擺出嚟俾各位基本會員啦。咁其實呢一個係已經一早決定咗㗎啦。咁你話呢個係一個中間溝通嘅問題啦，但係其實你喺暑假期間咧係潛咗水嘅，成 break 嘅期間咧係完全潛咗水嘅，係完全冇問過我哋要做啲咩嘅。咁再加上你話你自己係可以整一份 Year Plan 出嚟啦，咁既然係咁嘅時候，點解喺暑假嘅時候你唔自己將成 break sorry 成 break 係點解你喺成 break 嘅時候唔可以自己打返一份係關於你要負責嘅嗰一 part 嘅 Year Plan 咧？而係等到我哋同你講啦，要交啦，然之後你先同我哋講得㗎啦，我自己可以打一份出嚟冇問題嘅要交。咁呢個亦都係對你嘅能力嘅疑問啦，同埋點解你可以完全對於中間要做嘅不聞不問咧？咁最後啦，咁其實我都想問翻你，我哋啱啱嘅Dana 都有問過啦，法定官場 Dana 都有問過，咁其實到底 Ocamp 嘅實際操作係啲咩？到而家都未回應嘅，咁希望你可以就住我以上幾條問題回應一下，唔該，主席。法定官場周弘晴。法定官場周。係啦，佢第一點首先又係話翻我冇做嘢，但係我剛才已經答咗啦。咁喺2個幾月至到3個月，咁我係不停地揾人幫手啦，去溝通，因為Ocamp 始終唔係話即係一個人可以做得到嘅。咁亦都有嘗試去同一啲團體去聯絡啦。咁當遇到困難嘅時候，我有尋求協助啦，會問到底可以點樣改善啦。咁至於佢話喺開會嘅時候，佢話即係個決策咧係交俾即係好公平嘅。咁然後佢又特登提到唔係佢哋3P 去決定晒，唔知點解佢哋特登要提及3P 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去諗一諗。咁佢又話我一開完會就即係最早走，咁呢個亦都唔係啦。佢一時又話咧我擺啲吉他喺度啊，擺啲籃球喺度啊，係嘛？咁如果開完會我最早走，咁我擺啲喺度做咩咧？咁但係即係佢嘅宗旨又係矛盾啦，就我唔係話我即係一開完會就會攞嚟靠嘅話，咁另外咧佢呢度係擺係我答案喺嗰度，因為咁我都有同人會同其他人溝通，希望日後喺 Ocamp 或者有需要嘅時候有人幫手啦。咁
有人如果話知我上咗莊又話想可能我擺先態度㗎，咁我都會選擇用呢個資源咁去得到日後嘅一啲資源咯。咁所以我會擺啲嘢喺嗰度。咁另外咧，但係我想講咧，就係、我擺喺度啲嘢咧，其實佢哋係有攞嚟玩嘅，咁亦都其實玩得仲多過我嘅，咁係笑得好開心，我玩多啲。咁另外咧，佢講到 Con Day 嘅表現咧，再講翻啊，即係玩吉他啲佢哋都攞出嚟做指控，佢哋嘅指控根本係。即係到底係私人嘅問題啊，定係公事上嘅問題？佢即係所有雞毛蒜皮都會攞出嚟做指控。咁跟住係嘛？我會答完一樣，佢哋不斷地講，即係會答 A，佢又繼續講 B， 答完 B 佢又講 C， 都答唔同。即係呢啲指控係好無理嘅。咁另外咧第三點，咁佢話 Con Day 時嘅表現，佢係跟話。即係我口實啦，咩香港城市大學啦，咁其實可以睇得出呢個係一個純粹緊張嘅表現。其實就算係 TVB 又好，一啲藝員都會出錯。前排先有個即係佢做嗰套《一樣嘅世界》嗰個做個肥仔，即係佢嗰時講太多，總之佢都係一個好近期嘅事嚟嘅，佢都係喺一個好大嘅場合度講錯。咁其實呢啲即係緊張，咁緊張亦都可以代表係我喺嗰度係有執着喺嗰度啦，係重視嗰樣嘢。咁如果唔係點會緊張？咁又或者再調翻轉講啦，咁佢話我 Con Day 即係可能有啲問題答得唔好嘅話，咁其實係咪即係佢哋又會答得好？即係佢對我嘅要求咧係呢係完美嘅要求嚟嘅，即係可能唔可以玩啦。一定要答啱晒啦，唔可以緊張，唔可以講錯嘢啦。咁但係其實係咪每個同一邊嘅人都係，即係佢嘅標準係咪一樣咧？係啊，係咪每個人都有緊張嘅時候，有講錯嘅時候咧？咁第四樣，佢話我對佢話不定你話暑假點樣？呢一 plan 即係話不聞不問咁樣。佢話佢有講過嘅，咁但係我都係啦。佢話佢有提過喺暑假定呢一 plan 嗰時，暑假定係成 break 嗰時會做呢一 plan。咁但係其實我係收唔到呢個 message 嘅，同埋即使收到，你可以聽得出咧，佢當中係非常之含糊，係絕對就好似我啱啱所講，就算去到30號，我再問佢 exactly 到底幾時要交嗰啲咩要求，佢都係唔清楚嘅。咁去到最後佢就係問翻 Ocamp 要重現嚟啦。咁首先都係咁喺而家呢個狀況，咁所以首先要多謝上一屆咁啊 book 咗我場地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係啊，咁所以暫時實質咧係冇話見到有啲咩㗎。咁嚟緊咧，可能喺2、3月嘅時候咧，咁可能要可能3月左右要減辦啊。咁可能2月嗰時就可能要做宣傳，咁可能要揾人拍啲嘅，又或者總之都要人 post 下喺宣傳嗰方面做嘢啦。咁我當中咧亦都有咁呢排我都有聯絡嘅，咁其實啲藝人咧係都係有少少關係相識，咁我都有諗過會唔會揾佢哋去幫下手啦。咁咁2、3月去到呢度，咁如果咁要揾組爸媽喺呢個時間搞啦。咁要篩選啦，一樣都係揾人幫手啦，我一個人就揾唔晒。咁同埋咧，大 O 咧，即係照慣嚟講，可能要分4個，即係4個 house 咁可能主要 green 同埋 blue 就即係會多啲係有呢個負責啦。咁可能其他嗰2個就會分派，即係交翻俾
咁一樣啦，都係要呢啲都係需要同翻隔離溝通，咁所以呢啲溝通可能2個字就講晒，咁但係需時其實好耐。咁係啦，咁了解翻個流程啦，咁需要好似話要有 OC 啦，咁helper 又要分幾點啊，咁當中要了解啲細節。咁要了解翻文資啦，咁又會參考翻可能上一屆佢哋嗰份文資，佢哋都會有 proposal，或者有份報告，咁都會參考翻。咁然後會預計 budget 啦。咁揾完人手之後咧，咁開始做嘢咧，咁可能就係啦。咁趁可能考完試之後咧，就會有編劇啦。咁有咩改善咧？需要即係再作出改善啦。睇下編劇嗰時編成點啦。咁今年咧係啦，如果因為係啦，今年仲會早咗嘅，因為即係對上嗰屆咧就9月頭，咁但係今年就8月中左右就係啦，就開始搞，咁仲會早咗啦。咁又要揀翻啲時間啦，即係同其他啲 department 啊、組啊，因為會互相幫手嘅。咁係啊，到時要揀翻時間睇下。係一樣都係溝通問題，因為始終 O.K. 係需要好多人幫手，咁溝通係真係必不可少嘅。排隊發言者為 MK 心怡。Hello， MK 心怡，唔該主席。咁即係啱先，可能你啲莊員啊都講咗好多，即係佢哋對你嘅 expectation，然之後你又冇做到啲咩啦？咁然之後都有 council 問過你，又喺之前過幾個月做過啲咩啦？咁我覺得 council 都唔係你哋之中係一份子，咁其實都好，即係你就算講咗幾多嘢，你做咗幾多嘢出嚟，都好難判斷你之中 share 咗幾多 workload 咁樣。即係人哋打幾百版 year plan， 可能你打10版，係都唔知多定少。咁我哋都好難客觀去判斷嘅。咁但係啱先你都有講過話即係你有好主動地問佢哋有啲咩嘢做啊，好幾時聽啦，或者好主動去 follow up 啲嘢啦。咁但係你又同時 claim 佢哋話唔使你做啦。咁我係想問喺呢個角度，點解你會覺得你啲莊員對你咁好，個個都要做嘅，點解你唔使做？即係點解佢哋唔使你做嘢嘅？跟住第二就係啦。我唔知之後又會有啲咩 penalty 定點啦，咁一係你就 keep 喺呢個幹事會，或者係就離開咁樣。即係如果你都講到話你同啲莊係溝通咁多問題，就算如果你 keep 喺呢個幹事會，即係之後你會做啲咩？同你點樣面對呢班莊員，或者點樣再貢獻基本會員？我哋嗰陣周紅晴。係觀察周紅晴咁佢第一個問題都係講翻呢一 pair 話點解即係話佢哋打咁高啊？咁我哋話佢哋話唔使我做咁樣嘅問題。咁我又舉啲例子啦，即係有一次可能話臨投票嗰時，咁講下投票嘅規矩啊嗰啲，咁話開會咁樣，咁主席同埋副主席都有落到去，咁其他都冇去到。咁佢喺 Telegram 度講話會有人去啊咁樣，咁我亦都係自己衝咗落去。咁然後走嘅時候咧，我都係問，即係因為完咗啊嘛個會，咁我都係問之後仲有冇嘢情況，就係答我嘅。咁我通常都係問主席，所以啱啱嗰個問題我會係因為我驚個主席咧會驚，即係可能要求啲人，因為佢用 Telegram，佢哋唔用 WhatsApp，係啦，即係最主要問題就係收埋咗電話，咁我即係會覺得佢係咪會驚，即係太多你哋，因為本身佢哋組裝嘅人佢本身係唔識㗎，因為可能大家都想互相做唔識，咁可能一開頭嘅時候會比較慘啦。咁我
我會擔心主席係擔心呢個問題，所以我就唔想即係太多時，即係我都會避忌咯，就好似我咪話有個朋友都係我嗌佢入嚟咁樣，咁但係到鬧咗交之後咧，我都即係我會特登揾佢去討論翻問題，因為我個朋友喺入邊，咁我會即係好似搞小動作咁我都唔會問，即係我會避忌咯有啲問題。即係咁，我寧願到1月1號啊，大概1月啊咁樣上咗莊，咁再慢慢溝通嘅時候，覺得都唔遲。咁即係好可惜咧，咁即係佢哋自己有 group 啦，咁跟住發展到咁樣。咁通常都係主席同我講，所以我就通常會直接問主席，我唔會私底下問其他人咁樣。咁另外咧，佢哋因為開會咧，佢哋每次係未試過齊晒人。係未試過齊人，咁所以如果有時我真係想問，我會即係希望齊或者主席喺度，咁即係好似費事兜過咗主席咁樣，即係同下邊咁樣。咁係啦，咁但係主席係即係係啦，經常一定係最主導啦。我想問下，係咪所有人都係會長同埋主席咧？因為咧，會長係個小會長，主席係城市廣播主席或者區域主席。其實係佢真係用字可以精有少少，因為其實好亂啊，聽到唔好意思啊。會長。啊對唔住，我錯啦，對唔住啊。係咁，所以我通常就問翻會長。咁嗰時可能係後面會長。係咁，佢通常都係打黃色重咁。咁我唔知佢係咪即係如果自己有彩排過。咁另外都係講翻即係問翻個溝通問題咯。咁我會覺得，咁我都係承諾咗咁多基本嘅會員啦。咁我選嘅時候，咁我都對佢有承諾啦，會講過做啲乜嘢。咁我選嘅時候都係有我自己想做嘅嘢要做。咁呢啲都係公事嚟嘅。即係包括想搞 game 啦，希望搞多啲活動啦。咁我身為Recruit，咁我都係希望係喺可能好大壓力啦，讀書喺大學嘅生活入邊打多啲活動，俾佢哋揀啦。係啊，咁呢啲係我會做㗎嘛，呢啲係公事上嘅問題。咁我承諾咗會做，咁係會做啦。咁溝通上邊亦都係，咁我本身咧就覺得係咯，我本來係期望可以上咗莊，咁大家都一齊做嘢，咁其實可以慢慢。不過喺霎時間就係咯，發展都好有衝突啦。咁其實我覺得個衝突並唔係話好明顯嘅，即係。有時係打字出嚟啫，好似話10幾個人，咁我會唔會一個人都唔打嘅？咁其實呢個機會好細嘅。咁好似話當日咁，我一入去咁同會長有衝突啦。咁其實大事後咧，即係好幾個其他嘅同事啦，即係出嚟其實都係即係可以慢慢喺溝通上嘅冇問題。係咯，咁所以喺以後嘅工作上邊，我覺得即係我會做翻自己嘅嘢。咁係咯，公事可以還公事，私事就可以係咯，你啲相處嘅問題慢慢唔需要急於一時。今日排隊發言就係 MAS Jeffrey。MAS Jeffrey 唔該主席。首先第一件事，我想好清楚咁樣度再講少少嘅一件事就係即係依家我哋 council 啦，去考慮你呢個 case 嘅時候，我哋正如啱先石仔所講，我哋並唔理會你同其餘嘅幹事會成員
之間發生呢啲問題。我哋依家用一個標準就係話你有冇呢個 quality 去繼續留翻喺度。如果我哋覺得你有 quality 嘅話，即使佢哋唔情願都好，我哋都唔會對你有任何處分。而之後嘅你溝通啲咩問題，你哋要自己處理翻嘅。係啦，咁但係如果調翻轉頭，你 show 唔到俾我睇你有呢個能力嘅時候，就我哋你即使你唔願意都好，我哋都有機會會不上你嘅。而依家係你自己 show off 嘅時候，而唔係同其他幹事會成員表現無關。我希望喺即係嚟緊有議會人士去問你問題嘅時候，唔好再攞其他幹事會成員嚟比啦。依家你正如後當嗰陣時嘅候選會長，佢都答咗一句就係做翻自己嘢。你自己做得翻自己，交翻到個質素俾人哋嘅時候，即使你同即使其他人都好完美嘅陣時，其他人都做得好嘅時候，你都唔需要驚。但係調翻轉頭，你俾唔到呢個質素出嚟嘅時候，我哋唔好怪我哋會作出一啲嘅處分。即係想睇翻呢樣嘢先嘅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咧，就想講翻少少嘢，對於你啱先咁耐以嚟講過嘅嘢。咁你啱先就話30號，即係你哋我冇聽錯啦，就你哋有啲嘅可能小型嘅慶祝啦，我唔知你即係有啲聚會啦嚇。執大講。咁嗰陣時係有提及過話交係要做呢個 plan 嘅，你係親口你係都 firm 咗係你係 receive 個 message， 但係你啱先就話30號叫你做，跟住之後又話唔使你做啦。咁呢個 timeline 係點咧？係30號同你講要做呢個 plan 之後又叫你做呢個 plan， 定還是係30號之後叫你做呢個 plan 就隔咗幾日，或者隔咗1個2個禮拜就叫你唔使做？另外第二件事就係話你啱先就話因為做完之後你都唔會交得到啦，你都唔會交到貨啦，交到一個 year plan 俾可能俾會長啦，咁所以你就冇做到啦。但係我冇記錯嘅話，你啱先你就同我哋講就話你都徵詢過唔同人士嘅意見啦，我唔 care 嘅咩人士啊，徵詢過唔同人士嘅意見嘅時候，你就話佢哋都叫你繼續做翻 year plan。去挽回翻佢哋對你嘅信任喎。咁但係你依家就話因為我做，就算我做完佢都唔會理我㗎啦，點解我仲繼續做咧？咁呢個位就我覺得就有啲前後矛盾啦。咁所以想你呢度澄清翻嘅。咁第三件事就係話啱先你回答石仔問題嘅時候，你就話你依排即係由可能報呢度呢家你做咗啲乜嘢咧？你就話其中一部分嘢就揾幫手去可能揾傾合作機會又好定還是我記得你係曾經提過 Ocamp 揾幫手嘅，例如可能甚至我印象中你好似提及埋揾定組合嘛，但係你自己啱先就話2月嘅呢啲嘢2月時候先要處理，咁就所以我就會覺得你係咪有啲次序上有啲混亂咗咧？你無啦啦將啲2月先至需要做，即係連 consult 嘅前輩都係咁同你講話2月先需要做嘅時候，你衝咗前嚟1月做，咁我唔知你有啲咩安排咧？可能話我特登嘅，因為我想鬆手啲咁樣，但係我即係你可以咁樣解釋啦，但係都係唔係即係我想都係最主要想你解釋翻點解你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咯，係啦，咁就同埋最後一句嘢想提你嘅就係我會覺得就係話，即使佢哋 contact 對於你有咩意見都好，你覺得你自己有地方需要改善嘅時候，我覺得你都可以虛心去承認你有呢方面嘅問題，而唔係話我純粹係我緊張，所以講出嚟都好合理啫咁樣。即係我做基本會員，我基本會員身份係睇你講嘅時候，我唔係睇你緊張，我睇你 show off 到個 ability 俾我哋睇，你有資格去做呢個位置，所以。呢個唔係一個藉口俾你話所以我表現唔好，表現差就係我純粹緊張。即係我真係衰啲，即係唔好怪我感覺就係即係其實我自己今年做候選人，我做醫師候選人，我都唔容許自己緊張嘅時候，即係基本會都唔會容許我自己有1秒鐘緊張嘅情況。咁所以就希望即係注意翻就係話當你覺得你自己都有問題嘅時候，就應該承認咗佢，而唔係就賴晒落去個問題身上。唔該，主席。
基本員周鴻成嘅新員，周鴻成。係我哋觀察收成時咁首先係我好抱歉可能表達唔清楚咁，係啊，我係承認我即係喺即係答辯嘅時候係即係答得唔好，但係即係可能係會講扭曲咁樣，咁係我嘅問題嘅。不過我就係想強調翻即係唔可以顯示到，即係喺呢件事顯示到係冇責任心咁樣，咁係啊，咁繼續答翻啲問題。咁首先講翻個順序啦。咁其實你剛才提到嘅只係2日嚟嘅啫，唔係連續2日，不過係即係牽涉2日。咁咧係執房嗰日，咁可能係12月中嚟嘅。12月中嚟嘅，咁然後另一日咧就係30號，係啦。咁執房嗰日咧就係選完啊，咁成功候任啦，係啦，咁嗰度係豬欄嘅。咁嗰日咧係啦，咁我講翻清楚嗰日佢哋話佢哋係買晒酒上去飲咁樣。係啦，咁但係啱啱主席又係咯，又即係對我指控又話我買，即係可能買酒精上去飲品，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咁樣做啦。咁而且唔止係即係唔止係執房嗰日嘅，之前都有嘅，係啦，係即係佢哋對我嘅指控係即係唔非啊。咁另外係咁繼續講翻件事，咁執房嗰日啦。我係冇收到任何 message 話要做呢一 plan， 咁更加唔會有任何嘅 detail 啦。而當日我臨走啦，即係12月中嘅時候，咁執完即係佢哋慶功即係飲酒啦嗰日，咁我走嘅時候我係有問佢哋話咁即係因為個地方冇咗，咁但係我哋都需要辦事嘅時候，咁幾時會即係再見啊咁樣，咁。外部副會長咧都係答我即係好快啦咁樣，即係但係佢又冇即係冇實質講到啲乜嘢。咁然後咧可能過1-2日啦，咁喺 Telegram 嗰度咧，咁好簡短咧就話30號會有開會咁樣嘅。咁我係第一個應機嘅話係嗰日係 OK 嘅。咁然後隨後咧其他人都應機啦，即係話OK。咁就完啦，係冇講過任何時間啦，亦都再冇任何即係嘢啦。咁就已經係即係由10月中開始啦，去到就而家去到30號啦。咁喺外國度睇係從來都冇出現過即係呢一篇嘅嘢，我係冇收過任何呢啲 message 嘅。係啦，咁而家去到12月30號啦。咁嗰日咧我4點半先收到 message 話問我喺邊啊？話開係啦，佢話叫我開會，咁我個半鐘咁，我都要同屋企。MS Jeffrey 有問題。聽 MS Jeffrey 嗰時我喺度再重申一次，我哋依家睇緊嘅係你過往嘅所做過嘅嘢，我唔 care 你。會議遲唔遲到啦？我已經唔再 care 你會議遲唔遲到啦。呢個已經冇我哋嘅重點，重點就係話你呢個 period 入面做過啲乜嘢。所以你個 focus 應該係應該係就話你第一次聽到呢個 plan 啊嘛。我信你30號第一次聽到呢個 plan， 第一次聽到呢個 plan 呢回事。咁你有個 concept 喺度啦，咁你就話15號 deadline 出有餘。嗱，我表記上啦，即係都做到啦，你能上做到啦。咁但係之後就話之後我都呢個都係想 confirm 就係話幾時嘅時候，即係你聲稱話會長叫你唔使做嘛，我都想知道呢件事發生係幾時。而同時我都想知道就係點解喺你前一部分嘅發言就話你都諮詢過唔同人士嘅意見，啲人有部分人士都
都強烈建議繼續完成呢份 year plan，以挽回佢哋對你嘅信任。但係你之後就話啦，即係你係接受呢個意見啦，當然。而之後你就話啦，因為話你就話啦，既然我都冇心，既然我做佢都唔會理我嘅時候，點解我仲繼續做落去？呢樣嘢係出現咗前後矛盾，即係都希望你喺呢個去解釋清楚。我唔需要你唔需要再答我，你會議情況點？你個半鐘係咪一個合理嘅時間去俾你由你嘅屋企去到嚟 City？ 我唔理呢樣嘢，我淨係你即係你 year plan 呢樣嘢，因為 year plan 係你嘅工作範圍，你做唔做到？你做到做唔到？你做緊定還是乜都冇做過？呢樣我哋就係其實我哋某程度上係睇緊你呢樣嘢，係啦，即係我個人嘅爭議喺呢度啦，係咯，就係咁，多謝。跟住周鴻晴。定觀係周鴻晴。係咁。當時30號係咁，我翻到去啦。咁係啦，因為我一翻到去會長就講話係遲到，咁我係強調我冇遲到，咁就開始有爭執。咁然之後佢喺爭執當中咧，亦都有提及過要交 year plan 嘅。係啊，咁嗰時我係第一次即係收到要做 year plan 呢個 message。咁我當時，我收到 message， 咁我當然問話咁幾時要交？因為我都即刻係想表示我可以幫手，可以係做翻即係做得到嘅。咁但係佢當時咧就已經係話唔需要啦，而家已經唔需要我再做啦。咁然後係啦，咁爭執完之後咧就佢叫佢離開啦。咁喺我收拾翻嘢離開嘅時候咧，咁有兩位女嘅同事咧，咁就話要我出門口嗰度傾幾句啦。咁亦都期間亦都有多幾位嘅同事出嚟，即係都會傾下咁樣。咁當中咧就係一位同事會建議我即係做翻份 year plan 啦咁樣。咁當其他嗰啲係啊，咁呢位同事同我講嗰陣時嘅時候咧，咁即係剛才話另外嗰兩位女同事咧，又翻入房，即係話佢又表達翻我嘅意見，即係我有同佢講話，我係希望繼續做嘅。咁嗰兩位女同事就翻返去話同會長去表達翻我嘅意見啦。咁但係嗰兩位女同事表達完出嚟之後咧，咁都係同我講翻話唔 OK 啦，即係唔可以再表我啦。咁係啊，所以喺我應承下，好我可以做，但係其實喺好短嘅時間就話都唔需要啦，已經唔需要啦。所以我係啦，我係感覺非常之絕望嘅當時。咁所以當時咁即係MS traffic 嘅問題。MS traffic 嘅問題，即係你嘅意思係咪就係話所謂你之前所講就係有人同你講過話叫你做翻 year plan 去挽回對佢嘅信任，就係嗰陣時出去同你有溝通嘅嗰兩位幹事會成員，係咪？咁然之後咧你就話，跟住之後佢哋幫你請示完，唔好意思用錯字，即係同你同會長交代完之後，都同你講就話會長就都叫你唔使做啦咁樣，跟住你就放棄一腳頭，係咪咁？即係係咪成件事係咁嘅意思？嗰場周鴻晴。觀察人周鴻晴，我哋觀察周鴻晴。即係 exactly 啲人唔係咁樣，但係大致上係咁嘅意思。即係嗰係啊，咁係咪應該再講清楚？嗰兩位女同事出嚟同我傾啦，咁但係咁之後都會有其他，即係都有啲同事又逐漸出嚟咁樣。咁其實即係好似車輪轉啊嗰類咁樣。咁當中喺車輪轉當中有一個同事咧，係
係咁樣同我，即係咁樣嘅提議啦。咁但係另外嗰兩位女同事咧就翻咗入去，咁出翻嚟同我表達翻就話已經唔需要啦，即係係啦冇玩住咁樣。咁繼續答翻下嘅問題，係次序嗰個問題。咁我清楚Ocamp 入邊有，即係就算翻職位都好多啦，咁早辦啦，早辦啦。咁但係一樣啦，好似啱啱咁講，有幾個 house 咁有啲 house 未必係我全部負責晒，咁我會交俾人啦。咁嗰啲人可能係我需要，即係而家需要，即係開始去揾我。即係早辦啦，的確係可能喺2月要 promotion 啊，要 post 招佢哋 interview 咁樣。咁但係仲有其他職位，可能公司人，又或者可能有啲朋友咁，佢未必係喺City，咁但係我都想佢哋即係可以幫到手嘅，即係盡量做好啲，有多啲人幫手嘅同事。咁即係係咯，即係除咗早辦啦之外，亦都有其他人係即係會係需要揾佢哋幫手咯，即係可能同其他 department 啊都會有合作咁樣。係咁，係啊，咁個次序係咁。咁最後再講翻，可能都係你強調能力嘅問題啦，即係你第一樣講，不過我留翻最後，因為有啲解釋嘅，我解釋咗先。咁我覺得我呢個職位咧，咁一嚟啦，咁係要舉辦一啲，即係我希望嘅係要舉辦一啲活動啦。咁亦都係需要同即係唔止係自己學校啦，即係出邊嘅人都要同佢哋，即係可能即係係咯合作啦，請佢哋翻嚟，可能係搞活動啦、講課啦。咁所以我覺得溝通嘅能力係即係好必須。咁所以喺呢段時間我都係主要係聯絡啦，做緊呢啲嘅工作啦。咁其實係冇問題嘅。咁好多咁係啦，咁外界即係 City 以外嘅就要溝通啦。咁 City 以內咧，咁其實好幾個 department 啦、數啦，其實我關係都維持得非常之好。咁我唔再舉例啦。咁如果舉例嘅話，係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就係想講翻，咁好多時咧，我會即係同其他數溝通嘅時候咧，會長係有同我提及過，即係佢覺得我係同緊其他數傾偈啊，即係唔係辦緊公事咁樣。咁但係事實上咧，亦都有好多即係師兄會提過話，即係多啲去幫唔同嘅數啦。咁如果有需要，人哋都會即係幫翻手。所以我喺呢段時候好多時候都係着重於同唔同嘅數去溝通。咁而暫時嘅情況其實係唔錯。係啦，咁我對於我自己嘅職位，我覺得最需要嗰個能力係喺呢度。MS Champion 唔該主席。我相信在座嘅每一位啦，都聽咗好多嘅解釋啦。咁我想喺呢度作一個我嘅總結。請你俾一個理由，我哋 council 嗱，我哋 council 啦，點解唔投北上嘅？差唔多，唔該主席。
法定觀察員周鴻晴。法定觀察人周鴻晴。咁首先咧，咁我都係抱咗一個信念啦。咁我都係喺選舉嘅時候咧，咁我係向機會係承諾過責任嘅。咁我一直都會抱住呢份責任啦。咁我亦都相信機會係有投票俾我啦，佢哋係有俾個信心我，咁我都會即係係咯，咁我都會負翻起呢份責任。咁另外咁我本身咧亦都係即係咁我係我自己話要去即係去參選，咁係即係我自己本身想做，即係我有呢份決心，即係我咁如果講翻因由咧，咁係我本身即係玩大 O 嗰時嘅，咁係唔使咁一個原因啦。咁我係啊，即係我感受到嗰份。咁我亦都想帶翻俾我哋嘅機會咯。咁我亦都即係喺唔同嘅即係數去，因為我除咗報大，我亦都有報其他數。咁我同佢哋溝通嘅時候咧，即係我亦都會嚮往嗰份即係一齊去活動啊。咁我亦都希望係可以由我自己去即係帶翻一樣快樂又好，或者帶翻呢個信息俾佢哋。咁呢份係我自己嘅決心嚟嘅，咁所以即使即係有疫情啦，咁我都堅持希望做翻到，咁係咯，咁呢份係即係我可以承受嘅，即係我始終記得我最初係我自己應承過會做到嘅事。法定觀察員。法定觀察員 Matthew 好啊，咁首先即係其實我哋都法定觀察員 David 都問過法定觀察員周鴻晴咧其實 OK 去做啲咩？咁其實咧我想講佢答嘅嘢比較含糊啦。咁其實頭先評議員 Jeffrey 都講過啦，其實我而家呢個議程最注重嘅唔係我哋之間溝通啦，而係佢作為一個文娛幹事實際做咗啲咩咯。咁其實我想講佢答嘅嘢係完全係錯晒。其實而家唔係冇嘢做，其實而家已經係要去 confirm 晒所有場地啦。咁其實上一屆咧幫佢 book 嘅，只係 book 咗北潭涌同白石嘅火場啦，其實仲有水場啦。咁其實 pre-camp 場都係要 book 嘅。咁其實 pre-camp 場咧我已經做咗啦，我已經幫佢 book 咗7月6號至7月7號嘅。咁然後其實咧頭先你正 camp 場都答唔到啦，係8月18號至20號嘅。咁其實咧仲有其實唔止係場地問題啦，仲要揾人手嘅問題啦。咁其實咧唔係淨係揾組爸媽嘅，係每個 house 都要揾一個正 house 同2個副 house 嘅。咁其實呢個嘢我已經做緊㗎，每個 house 嘅上一年 O-Camp 嘅 house cap 全部都收到晒個 message 啦，係要佢哋幫我去尋找一啲人選啦。咁其實呢啲嘢都係一個你作為一個 recruit 去負責一個大 O 係需要做嘅嘢喺而家啦。咁其實唔止呢啲嘢，仲有係流木啊，或者係揾 MC 揾火神呢啲嘢啦。咁其實呢啲嘢都係你作為呢個 recruit 係要做嘅嘢啦。咁同埋其實你之後講嘅嘢都比較含糊啦，即係譬如你連即係你講到話自己對大 O 好有熱誠咁樣，其實你連正 O 即係正 camp 嘅 camp 期係幾時，你都答唔到。然後你有好多嘢都係話2月3月啊咁樣嗰段時間啊，咁其實咧就唔係嘅，係4月嗰陣時可以朝早爸媽嘅，咁就唔係1、2、3嘅。咁當然啦，呢啲可能係你覺得好雞毛蒜皮嘅事啦，我唔清楚啦。咁但係其實我想講嘅就係其實你如果喺呢啲位你都話你都唔可以好確實咁答到俾咁多位 counselor 聽，證明唔到你能力啦，同埋你嘅主動性或者熱誠其實都係完全唔夠嘅情況之下，咁其實你再答再多嘅藉口或者再多辯解，其實都冇用㗎啦。咁不如其實直接即係已經去去到下一個議程仲好啦，係咪先？咁其實我想講嘅就大概係咁樣，即係都想講翻就係你冇盡到一個上任咗嘅文娛幹事嘅職責，係就係咁。唔該主席。由於法定觀
察員 Matthew 之前同你講嘢，請有議會長主表示。法定觀察周浩晴。法定觀察周浩晴，咁係啦，咁呢日子我係清楚嘅，咁原來有人係想我即係excited咁樣答，咁係啦，咁你應該係咯，咁希望一早問有機會我答啦。唔好意思啊，即係 sorry 即係8月18至20。咁同埋即係好似話2、3月咁，因為今年係會即係宣傳嗰啲係會大嘅，因為宣傳可能要拍片，但係今年拍片係咁，因為都係一啲部門上嘅問題，咁係需要即係令我去準備咯，係咯，一樣都係要溝通啊，唔知有幾係過嚟拍。咁同埋2月、3月咁，我覺得可以出咗 poster 先，咁3月、4月喺度，即係係咯要篩選咯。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早啲做，即係冇問題。係啦，咁同埋係啦，佢都係即係話翻俾我聽，一個正兩個負，即係係咯，即係你講咗，其實冇人講清楚。即係如果你想我答嘅話，你可以問我。如果你話有同即係上一屆去溝通過，咁其實咁我都有溝通過。即係我唔明嘅，即係你話你有做到咁，即係唔係意味住我冇做過咩？至於法定觀察員 Matthew 之前同你講嘢，請周耀明長主表示。時間晚上11時18分，最收到2項動議。第一項動議內容係通過對第3次嘅香港城市大學生會幹事會文員幹事周浩晴作出委任議案，附註一切議會議嘅為準，附註須獲評議會2/3或以上參與投票之議會評議員投票贊成，可通過。因動議人 MJ 聲嘅成問題，我一呢寫正問題。第二項動議內容係通過對香港城市第3次嘅香港城市大學生會幹事會文員幹事周浩晴作出不信任議案，附註一切議會記錄準，附註議案須獲2/3或以上參與投票之議會評議員贊成，方可通過。因動議人 CSS 嘅問題，我一呢寫正問題。時間晚上11時29分，現正就第一項動議內容進行表決。第一項動議內容為通過對3歲嘅香港城市大學學生會幹事會文員幹事周浩晴作出委任議案，附註一切議會議記錄為準，附註將評議會2/3或以上之參與投票之與會人士，更正與會評議員投票贊成。動議人 MJ 我一人請者參與投票之評議員喺最左手邊做補票。1、2、3、4、5。最收為5票。請者投贊成票之評議員喺最左手邊有補票。1、2、3、4、5。最收為5票。請者投反對票之評議員喺最左手邊有補票。跟住收到0票，棄權票0票。公告表決結果總票數5票，贊成票數5票，反對票數0票，棄權票數0票。如果贊成票數多於2/3，參與投票之議員評議員，故事將會通過。現正就第2項動議內容進行表決。第2項動議內容通過對第32屆香港城市大學生會幹事會文員幹事周浩晴作出不信任議案。附註一切議會議記錄為準，附註須獲評議會2/3或以上參與投票之議會評議員贊成，方可通過。因動議人 CSS 邊成嘅問題，我一人 N 成嘅問題。請者參與投票之議會評議員係主席左手邊處補票。1、2、3、4、5。最收為5票。請者投贊成票之評議員喺最左手邊處補票。1、2、3。最收為3票。請
請一投反對票證明喺直莊上面選無票。最收回2票，請一投棄權表證明喺直莊上面無票。最收回0票，公佈表決結果，總票數5票，贊成票3票，反對票數2票。棄權票數0票，由於贊成票數未達2/3半，市長被否決。